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大家好啊！最近全城嘅熱門話題咧，就係我哋香港誕生咗一個太空人喎，佢就係黎嘉瑩啦。小朋友，佢哋如果有夢想，大個佢哋都可以做太空人，佢哋都可以上太空㗎噃。喺我嘅暑期全英故事班 B 班，我就設計咗其中一本故仔書啊，就係I Want to be an astronaut。今日我公開喺呢度同大家講，你哋可以報名啦。我仲有其他嘅7本故仔書係俾 B 班嘅，A 班都係一樣有8個故仔。8點半喺佢哋臨瞓前，B 班我哋會喺讀完故仔之後咧，做一啲 CVC 嘅 blending，同埋亦都會去學下分拆音節嘅喎。例如呢一個唱字 astronaut，astronaut 有3個音節，裏邊包含乜嘢嘅音咧？我哋要點樣拆咧？我會引導小朋友去講出嚟，然後去試拆嘅。點解我呢個古仔班咁平20蚊咧？因為我啱啱創業，咁咧我係試下市場嘅反應，所以俾大家有呢一個優惠。名額係好有限㗎，每一個古仔得10個額嘅咋。已經有啲家長喺我嘅私人 WhatsApp 群組幼兒英語資源站嗰度咧報咗名噶咯喎，所以咧而家剩下嘅名額係唔多噶。喺 Google Form 嘅報名表嗰度咧，如果係已經到咗上限10個，大家就報唔到噶啦。可能有家長會擔心，我嘅小朋友唔敢開口講英文噶喎，你哋放心。我係一個已經有20幾年教英文嘅老師，我係好擅長引導小朋友。20蚊一堂，唔好等啦，快啲報名啦！附上 QR code，呢個係 A 班嘅，呢個係 B 班嘅。大家入咗去咧，就可以揀選你想報嘅故仔。你睇你自己邊一個日期係可以嘅，你就報嗰一班。記住喎，係冇得退款嘅喎，所以當你揀故仔嘅時候，要小心咁樣揀啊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